sadness that I just couldn't deny. Can see it clearly. The path ahead is fooling me. I can be free. They made a choice, so now just let it be. To cut a part of me. 繁華都會之中，暗藏住百載武林。一於俾我加入埋你哋啊！等我可以同你哋一齊並肩作戰，境外齊家。每當危難降臨，必定有俠者現身，守護呢片土地。止戈為武，我哋學武嘅就係為咗制止仇。昔日魔頭逆天行，邪功亂世。正派高手聶英雄，集結群雄，捨身封魔。我會聽你講，好好咁利用自己嘅能力去幫助其他人。如今江湖傳言，為英雄後人可破解封印。一場關乎血脈與宿命嘅正邪之戰正式展開。武林傳說探秘，引爆恐懼。究竟係神君作祟，定係疑心生暗鬼？香港探秘地圖。2023年。估唔到個天俾我有機會重新嚟過。多謝你接收咗阿媽呢件垃圾。我先至係顯明集團最有資格做接班人嗰個。我係因為要保護心目中最愛嘅人。如果我唔能夠再保護佢嘅話，呢條婚事對我嚟講係完全冇意義。人應該自己掌控命運，我要自己爭取幸福。一個人嘅身邊，除咗有守護你嘅天使之外，仲有毀滅你嘅魔鬼。一直以為前路一片光明，原來背後早已經隱藏咗一班壞人，為求目的不擇手段。究竟係咩人借一個已經死咗7年嘅人，用佢嘅名寄一封咁特別嘅信俾我哋每一個人？我估寫呢封信嘅人，可能係夏無雙。
你阿哥為咗達到目的，咩都做得出。只要生多對邊一個好，你就會用盡所有嘅方法要佢消失啊嘛！當年關之琳你都係咁對佢噶啦。如果一個人一而再再而三咁去加害一個人嘅話，真係會死人。你有冇試過權力俾你嘅快感？你哋兩兄弟一定要好好地合作，公司一定有內鬼。你唔係懷疑我係嘛？權力本身冇是我之分。Ivan Choi 要同我老婆瞓翻晚，你點睇啊？你好快就好後悔嫁咗嚟官家。官家嘅飯唔係咁容易食㗎，因為呢個世界係弱肉強食，唔行動就只會被人支配。你兩個有乜嘢本事做亞太主席？你唔係話俾我聽你會輸俾你個好姊妹係嘛？如果我咁都輸俾佢嘅話，我呢10幾年咪白過。有權力嘅人唔一定係偉大，但係偉大嘅人一定識得操控權力。阿爸真係一條鯊魚，聞到鬥爭嘅味道就興奮。俾你贏到全世界咁又點啊？你有啲乜嘢？有啲乜嘢啊？我唔需要其他人，我只係靠我自己。欲成王者，必先成王。